萬軍之耶和華我哋嘅神，我哋讚美你，你係天地嘅主，你個世界嘅一切都係喺你嘅掌握中，包括我哋呢啲你嘅受造物。喺我哋嘅人生裏邊，會遇到好多唔公義、被欺壓嘅事情，特別係我哋呢啲以禮以愛待人，願為第啲人多走一里路嘅信徒。當呢啲嘅事情臨到嘅時候，求主讓我哋以忍耐同埋靜默不言去回應。深信上帝，你最清楚事情發生嘅因由，賜我哋謙卑嘅心同埋智慧去揾一啲問題嘅解決方法。多謝主垂聽我哋嘅祈禱。